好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咧就由我嚟去講一個創業學堂嘅主題嘅，咁啊主要就係圍繞一啲幫助大家去發展呢個生意嘅一啲技巧啊，或者啲心得啦。咁今日嘅主題咧，我就針對喺一個關於溝通層面嘅方向嘅，咁我就會分兩部分。第一部分咧就教大家一個嘅溝通技巧，叫做 pacing and leading，先跟後帶。咁喺講今日嘅 topic 之前咧，我就先介紹下我自己先。好，咁啊，我叫 Jaden 啦，咁啊，中文名叫黃慧毅。咁我本身咧就從事咗20年嘅廣告噶啦，咁我係一個資深嘅廣告監製啦。咁透過安利咧，我亦都喺度學識咗一啲營養嘅技巧啦。咁啊，係一個營養顧問，幫身邊嘅人啦去處理呢個健康問題嘅 case 咧，都超過100個噶啦。咁同時間咧，我亦都係有從事保險業啦，咁攞過一啲業界嘅獎項啦。我最近嘅興趣咧，都屬於興趣嚟嘅，就係有一個叫做思維流嘅 board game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參與嘅話咧，可以私下聯絡我。咁啊，呢個 board game 咧，除咗係幫助大家去重整一下你對金錢觀嘅想法之外咧，就係關於你人生上面做每一個決策啦。其實喺呢方面透過玩呢個遊戲都可以有提升嘅。咁我自己亦都讀過一啲 NLP 嘅內容啦，咁所以今日學嘅嘢咧，其實有部分咧都係來自 NLP 嘅。同時間咧，我亦都參與呢個商會咧有10年嘅時間㗎啦，咁啊擔當過一啲主席嘅崗位啦，咁都管理緊其他嘅分會啦，所以喺帶領方面啦，或者商業世界方面都有少少嘅認知咁啦。咁我喺安利咧係一個創業者博金嚟嘅，咁我自己平時中意咧就係睇書啦、睇戲啦，同埋了解下一啲人性啊、底層邏輯咁樣嘅嘢。咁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去講解關於溝通層面咧，咁我都會多少少一啲底層嘅邏輯，點解我哋要咁樣同人溝通嘅。咁今日講嘅第一樣嘢咧，就係叫做先跟後帶 pacing and leading。其實咧 pacing and leading 咧係一種好高情商嘅溝通技巧嚟嘅，當中咧亦都包含一個影響力嘅。咁我哋成日講嘅 NLP 其實係咩嚟嘅咧？係講緊神經語言程式學，即係關於人類思考溝通嘅一啲模式啊。咁所以都好鼓勵大家，如果即係將來一路想積極發展呢個生意咧，都好值得去學習一下 NLP 嘅。而 pacing and leading 頭先我所講中文就叫做先跟後帶啦，即係講緊個核心咧係先透過認同對方同你講嘅嘢，你俾出一啲嘅肯定，同埋對對方有一種同理心啊，同理對方嘅觀點啊、情緒。嗱，呢度咧唔係講緊話你認同對方講嘅嘢，而係你當下嗰刻咧，我去同意你呢一刻嘅情緒狀態，我同意你呢個人有呢個觀點，唔等於你要同意佢講嘅內容係正確嘅。咁呢度要首先清晰先。咁認同咗之後咧，對方咧就會同你拉近咗一啲關係啦。咁呢個就係關於拉近關係之後，即係講緊咩咧？就係建立咗一啲情感嘅連結同埋信任啦，令到對方咧放低啲防備先，即係講緊咧佢唔係同你企喺對立面度。咁透過對方放低防備之後咧，佢會多咗願意同你溝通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都要學識一啲引導嘅技巧，令到咧佢會同你去溝通佢內心真正嘅想法。因此咧，你都係要識得去帶領佢嘅，識得點樣去問問題啦，識得點樣去清晰地讓對方去諗多啲佢自己嘅嘢，而嗰啲嘢咧唔係純粹只係情緒嘅，係真係要有理性嘅思考嘅，咁樣咧可以有效透過你嘅帶領咧，亦都係避免咗一啲衝突啦，甚至乎咧喺呢方面你學習得多咧，都可以提升你對人嘅說服力㗎喎。咁而 pacing and leading 嗰啲實際操作同應用係點咧？其實個 pacing 嘅意思咧就係建立共情力同埋安全感啊。首先我哋認同對方當下嗰刻咧，其實係有情緒嘅。如果對方係焦慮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好同佢哋講咧，就話啊，我理解點解你咁擔心嘅。咁雖然啊，有時候咧，大家會覺得吓，喂，畫公仔唔使畫出腸啦，我聽得你講啊，我願意聽你講，咁我梗係明白你嘅擔心啦。但係人好得意嘅。呢句說話咧，你講出口俾對方聽到嘅時候咧，語言啦、文字啦係會有力量㗎。佢除咗透過你嘅肢體啦、你嘅語調會感覺到你擔心，
同埋你理解之外咧，你講埋出口咧，嗰啲字句咧，佢係會真係入心有感受嘅。同埋當你講句説話出口嘅時候咧，同時間都係講俾自己聽嘅，更加再一次咧去確定你咧係重視對方啦，同埋呢一刻咧你係真係擔心佢，同埋你理解佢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第二部分咧認同情緒之後，下一步咧就係同意佢嘅事實啦，揾出咧佢呢個説話當中一啲重要嘅部分，譬如話你同佢講啦，你講得到咧，解決你依家健康問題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好重要，因為喺溝通過程咧，佢可能會講咗啲説話、一啲字句啦，你複述翻佢嘅説話咧，亦都係俾對方收到咧，你係聽到佢講嘅，而且你亦都係重視佢在意嘅嗰個問題嚇。咁所以咧，唔好諗住哇做乜我要將對方嘅説話重複講一次嘅，有啲無聊喎。其實唔係嘅，你重複呢個説話係讓對方知道你聽出重點，同埋你再強化一次佢講說話嘅時候嗰個重點，因為有時咧，譬如話有人同你分享一啲嘢啦，佢好有情緒啊，咁佢自己個組織力咧可能都未係好清晰嘅。但係如果你將佢個組織嗰堆說話組織起嚟，歸納咗一件事，就係呢一句 statement，咁咧佢就會聽到啊，係喎，其實我頭先我就係講緊呢樣嘢啦，就係講緊咧，我好重視依家我嘅健康問題有冇解決辦法啦咁樣嘅。然後咧，下一步咧就係跟隨佢嘅步伐啦，因為咧你已經透過你同佢嘅溝通啦，起初嘅溝通，令到佢覺得咧你係都同佢有企埋同一個立場嘅。咁企埋同一個立場之後咧，去聽對方去發泄佢嘅情緒當中咧，我哋唔好即時做出反駁。啊，其實咧當然啦，有啲人咧會係發泄情緒啦，好擺晒上面啦，或者係好激動啊、喊啦，咩都好。我哋當下嗰刻咧，我哋唔好即刻反駁佢。但譬如話，成日都聽一啲舉個例啦，譬如話你個朋友失戀嚇，你知道咧佢個男朋友咧係好衰嘅嚇，咁你就唔好即刻話呢啲咁嘅人咧一早就應該要飛啦，千祈唔好咁講嚇。你反而咧你個説話就係啊，我好明白依家你一刻咧你係好傷心，我好明白佢對你做呢啲行為咧，你有呢個情緒反應係好正常嘅，咁你要去同步佢先咯。咁去到下一部分啦，啊，你已經同佢同步咗啦，佢覺得你企佢嗰邊啦，咁我哋做啲咩咧？leading 嘅呢部分咧就係引導一啲觀點同埋去一啲解決方案，即係講緊當佢認同你，佢願意聽你講嘅時候咧，你就要開始帶領佢去一個方向啦。去一個咩方向咧？譬如話去一個你想去嘅方向啦，例如係你想幫佢解決眼前嘅問題，你咪引導到佢去嗰個方向咯。咁我哋語調當然都係要溫和同埋婉轉啦，唔好太過硬啦，唔好太過直接啦。啊，即係我哋咧係想幫佢解決問題，我哋唔係要打痛佢個頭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先用呢pacing 嘅方式，慢慢令到佢情緒平復，或者佢嘅想法願意大家同步嘅時候咧，你咧就可以提出一啲建議啦。嚇，譬如話，基於我哋頭先講過嘅營養嘅方案啦，同埋你嘅預算，如果我哋先從基礎營養開始，會唔會有啲唔同嘅結果咧？我哋婉轉啲嗱，雖然咧呢句説話聽落，喂，好似有啲無聊喎，係咪？基於你嘅 budget，我哋從基礎營養開始，咁會唔會有唔同嘅結果？咁梗係會有啦。由佢唔注重營養，到佢開始用基礎營養，有冇轉變？一定會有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有時咧都要將呢啲説話咧兜口兜面咁樣去講出嚟嘅喎。好啦，咁咧，然後就做緊啲咩咧？我哋去下一步咧就係建立信任啦。當對方咧覺得被理解，因為咧可能佢係有 budget 嘅問題，佢唔想去 take 你嗰個 full set 嘅配方，唔緊要嘅。咁當你話咁，我哋從營養基礎開始先啦，好冇？咁對方咧就會感覺到咧係被理解啦，而唔係被批評喎。譬如話有時。營養諮詢咧，我冇啦嚇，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啦，或者你聽過嚇，甚至乎你自己曾經都有做過嚇。基於佢唔剔你個配方，你就話喂，你唔咁樣食嘅話，入排都未好返。你唔敢食嘅話，幫你唔到。有冇試過咁樣講咧？係如果有嘅話咧，係時候去調整一下啦。我哋將嗰個語調啦，同埋説話啦，我哋修飾一下嚇。首先，我哋要令對方覺得被理解啦，而唔係批評佢依家 budget 問題嘅呢個狀況嚇。當你咧去認同佢，去配合佢話，咁我哋從基礎營養開始先啦，咁樣嘅操作嘅時候咧，佢會更加容易去接納你嘅睇法嘅，因為我哋今日做人嘅生意。我哋好難啦，亦都唔係
個重點係想一步到位 call 成晒你想 call 成佢嘅嘢，而調翻轉頭係佢有一個健康狀況，你係想真係幫到佢嘅，咁幫到佢嘅第一步就係首先佢要願意俾你幫啦，咁願意俾你幫嘅第一步就係佢先認同你呢個方法係可行。然後你亦都要俾佢知，不過我理解你而家嘅狀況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去配合。其實就要俾佢感覺到大家係可以溝通同可以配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pacing and leading 呢個層面，我個關鍵嘅錦囊送咗俾大家，就係講緊咧，我哋唔係要否定佢，亦都唔係批評佢。我哋如果係直接否定咧，會激起佢嘅防禦心，即係咧佢會落閘，唔想聽你講嘢嚇。就算咧佢真係好想處理健康問題，佢亦都相信營養可能會幫到我個噃。但係咧，你嘅呢一個回應啦，你嘅溝通咧，就會令到佢唔想揾你啦。嗱，同埋咧，我哋要借力，同埋點樣識得去運用我哋呢度力嘅，就好似耍太極咁樣，我哋順住對方嘅力度嚇，然之後將我哋想要嘅嘢咧推出去俾佢，咁咧對方就會願意接納好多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係要先理解，然之後再被理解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我哋要先理解對方，跟得上佢嘅節奏，令到佢覺得我哋明白佢，然後咧我哋先有效可以帶領嘅。咁即係當我哋有效帶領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被佢理解啦。咁個意思就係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有先後次序嘅。呢個情況咧，先跟後帶咧，其實對於一啲可能係好要啱啦、好要贏啦嘅人嚟講咧，係有啲挑戰嘅。因為咧，有時咧，你會覺得自己嘅諗法、自己嘅做法係啱，你就會好想話俾對方聽，唔係咁樣嘅，你咁樣做唔得嘅。係啦，雖然你嘅想法、你嘅做法可能真係啱。但係咧，你要令到對方接受你嘅想法嘅第一步咧，你唔可以即刻就要挑戰對方或者話佢錯嘅嚇，冇人咧係中意俾人話錯嘅。咁所以我哋咧作為一個解決問題嘅人咧，我哋必先知道一件事嘅就係我哋嘅重點係要以終為始。我哋嘅終點，如果我哋做一個營養諮詢，我哋嘅終點係對方接納我哋嘅方案，同埋佢真係可以身體得到改善。咁所以有時咧，我哋起步嘅時候咧，係必先要放低自己嘅自我啦，放低自己要啱啦，同埋自己要贏嘅嗰個心態。咁樣咧，以對方嘅問題，以對方嘅狀況為優先考慮，你先至可以真係令到對方跟住你去做，同埋你先真係幫到對方，對方亦都覺得你係真心想幫佢嘅。在 NLP 里面有一個技巧叫先跟後帶，叫 pacing and leading。比方說，小孩子在做一個東西的時候，你說，你要不要去沖涼？他講，我不要去沖涼，我就要先跟着他講，哦，你不要沖涼，你想先玩這個東西，你玩了之後呢，過後你就會做什麼？就你先跟着他的想法，再帶動他嘛。所以有些我們在溝通的時候，我們很想把這個概念推給別方。比方說，你的這個概念很好，但是你講但是的時候，就之前講的東西全部都不對了。那我們可以改一個口訣，同時，你這個概念很好，我很喜歡。同時，我想下有什麼東西可以貢獻嗎？我可不可以表達一下我的概念？可能可以把整件事情變得更加厲害，那個過程就會開始不一樣。所以我們在講話的時候呢，可以培養一些更有效的一些技巧，在溝通的時候呢，已經無往不利了嘛。有一年我去檳城演講，那天我去到的時候應該整12點1點這樣子了，然後我一上車的時候坐，然後這個司機這樣打瞌睡，你知道嗎？看到了就有一點害怕了，我就跟他溝通，我講，師傅啊，你開 taxi 多久了？我已經15年了，哇，這樣很久我就問他，這樣你有沒有遇到一些很爛的顧客？有，我上次遇到一個怎麼講？哇，他馬上很 hot 了，知道嗎？就很興奮，他就馬上醒來了嘛。但是我覺得他繼續這樣子分享下去，這樣不太好啦。我就先跟着他這個情緒，讓我講，有壞人也有好人的嘛，你有沒有一些很好的經驗？我就帶動到他，就跟我分享一些比較溫馨的經驗，他的心情就很平和。所以呢，在做銷售人處理異議，對方講，我不想花錢，我講，對啊，錢不能夠亂花，但是錢要花在刀刃上。怎麼樣的錢才是好好的去花，才花得對？你是贊成他的概念，但是你把他的概念帶在另外一個你想表達的東西，讓他產生更多的選擇，這也是可以應用到的。所以我覺得在溝通上，如果大家有多一點學習的話，這個溝通的選擇性就會更大，然後人生成果也會更顯著。
好多謝咧，我哋國際級嘅導師李元華老師咧，去同大家分享一個先跟後帶一啲實際嘅例子啦，由佢親身去操作俾大家聽。留意咧，頭先佢有講到嘅，我哋咧先跟後帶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，千祈中間唔好講但係啊，一講但係咧，你前面建立嘅所有都會冇晒，所以我哋學習講同時啊，如果係咁嘅話咧。我哋用嘅連接詞咧，唔係一啲否定嘅，因為一聽到否定嘅字眼咧，對方咧，哇，嗰條天線就會即刻着噶啦。咁你講嘅所有嘢咧，都變成廢話。咁所以我哋記得咧，學習唔好講但係或者不過，我哋咧中間嘅連接詞咧係要注意一下嘅。咁所以咧，多謝大家咧喺我呢個嘅第一部分咧，同大家溝通，讓你明白到咧技巧咧，我哋廣泛去應用啊，特別係呢個銷售技巧。我哋銷售自己係大過銷售產品嘅，即係講緊我哋成個 pacing and leading 嘅過程咧，我哋唔係去銷售產品嘅，係要銷售你同佢嘅關係，銷售你係幾企喺佢嘅立場同佢去諗。呢個人際溝通啊，同埋談判訓練或者指導當中咧，都係好需要呢一種 pacing and leading 嘅技巧嘅。咁因為我哋發展呢個生意，除咗做銷售之外，我哋都需要帶領人啦，需要喺團隊裏邊去做一啲領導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 pacing and leading 咧，其實係任何時候都可以用嘅，唔單止係生意上面，甚至乎你屋企家庭關係、伴侶關係上面咧，都好需要用嘅。咁今日咧就講咗第一步 pacing and leading 啦。咁第二部分咧就係 pacing and leading 嘅過程，其實都係一個傾偈嚟㗎。所以咧想話俾大家知，其實傾偈係要學嘅。要學嘅係咩咧？首先你自己要定好自己嘅心態。嗱，今日你去發展 Amway 呢個生意嘅時候，嗱，我哋都聽徐醫生成日講啦，我哋要講 Amway 係咩？值得了解。千祈唔好同佢講，你知唔知安利好賺錢啊？即係你第一啦，你一講個錢字，有部分嘅人咧，可能就會唔認同啦。喺我都唔係好等錢使，或者我個人唔係咁唯利是圖向錢看嘅。仲有就係咧，如果你講安利好賺錢㗎，咁樣啲人就只係會覺得安利係一個揾錢嘅地方。嚇，其實安利唔淨止係一個幫你揾到錢嘅地方，安利係一個你個人成長各方面都可以提升嘅一個地方。嚇，包括你嘅健康可以幫你換取到時間，甚至乎幫你賺到錢，令到你人生咧可能係多咗好多其他嘅人生意義嘅。咁呢個咧係未認識安利嘅人未必知嘅，而我哋作為嗰條橋，我哋就要做好呢部分啦。咁而呢條橋點樣做得好咧？就係首先人哋要想同你傾偈先啦。人哋想同你傾偈之前咧，除咗學好多技巧之外咧，我哋依家呢一刻講嘅咧就係講緊點樣定好我哋嘅心態嚇。咁我哋點樣可以透過溝通得好啲咧？譬如話我哋多啲關心人啦，譬如話啊，今日天氣好熱喎，你把聲有啲乾啊，飲唔飲啖水啊咁樣。所有嘢咧都嘗試從關心別人出發，咁對方咧都會容易受落，想聽你講嘢多啲嘅噃。咁而心態方面咧，我哋要注意啦。我哋保持分享 Amway 嘅心，即係咧唔係話 Amway 好賺錢，Amway 乜乜乜，而係我哋保持要有一個我哋好想分享 Amway 嘅心態。同時間咧，我哋都要放低我好想傾偈嘅時候切入 Amway 嘅想法，係咪有啲複雜啊？即係你個心要一路保持住，我想將 Amway 嘅呢個咁好嘅生意分享俾人。但係我同人講 Amway 嘅時候咧，我亦都唔可以下下諗住我幾時可以入到位，幾時可以切入，幾時可以講你嘅健康有問題，幾時可以講你等錢使，千祈唔好做呢件事啊！而我哋要有嘅心態就係咧，明白 Amway 咧其實係一個好生活化嘅生意嚟嘅。嚇，呢樣嘢我相信大家都認同嘅。另外就係 Amway 咧，其實係一個日用品市場嘅生意嚟嘅。日用品市場呢個生意根本就係一個事實啦，係咪？而日用品係人人都需要嘅剛需，呢個係底層邏輯。日用品係人每日都會需要用嘅嘢嚟嘅，所以而 Amway 係一個日用品市場，咁即係話咩咧？Amway 係人人都需要嘅嘢嚟嘅，只係今日佢知唔知有 Amway 呢樣嘢啫。咁所以我哋咧呢條橋就係好重要啦。咁而呢個 Amway 嘅價值，大家如果係發展呢個生意嘅話，都明白啦。我哋嘅價值啦，係真係好大部分嘅人都係好想要嘅。包括係你可以家庭令到你嘅家庭和睦啦，有賺錢啦，身體健康啦，個人成長啦，提升溝通力啦，多咗朋友啦，社群連結啦，心靈健康啦，等等等等，嗰六塊花瓣乜都好，其實基本上你講得出有啲人想要嘅嘢咧，其實 Amway 最終都可以俾到佢嘅。咁所以你要深信 Amway 嘅價值，其實係人人都想擁有嘅先，咁你先可以再去下一步嘅。
咁今日咧，頭先同大家講咗 pacing and leading 一啲溝通層面嘅技巧。咁我哋深入一層啦，落一層就係咩咧？咁首先我哋要識聽嘢先，我哋識同人溝通一個技巧，但係實際底嗰層就係我哋首先要聽到對方嘅需求，我哋聽到對方嘅需要，我哋聽到佢究竟想做啲乜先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三層嘅聆聽法。嗱，我哋所以呢個重點咧，唔係我哋要講嘢，而係我哋大部分時間要聽嘢。一個溝通當中咧，80%嘅時間或者70%嘅時間咧，都係聽對方講嘢嘅，因為你只要聽出重點，你就可以將呢個重點勾住 Amway 嘅價值。咁所以聽到佢嘅需求係非常重要。咁而呢個三層嘅聆聽方法咧，有幾樣嘢嘅。第一層我哋係要聽到佢依家嘅狀態；第二層我哋就要聽到佢嘅需要；第三層我哋要聽到佢嘅價值觀。因為一層一層扣落去，你先至可以聯繫到 Amway。呢度就係講緊第一層，我哋聽下佢嘅狀態，同理心一下佢依家個狀態係攰啊、開心啊、唔開心啊。然後下一步就係我哋聽到佢嘅需求，知道佢有一啲嘢想要，有一啲嘢想追求啦。繼而就係我哋要再聽到究竟佢人生追求嘅價值觀係啲乜嘢啊？佢係咪想最終即係人生有成就感啊？或者佢人生可以輕鬆自在啊？咁呢一個價值觀咧就可以扣落去。哦，你做成功 Amway 之後咧，最終其實就可以得到你呢啲嘢啦。第一樣嘢聽狀態啦，聽狀態即係咩咧？聽下佢有冇覺得自己健唔健康啦，然後又或者佢嘅心情係點啦，忙唔忙啦，啊會唔會好攰啦咁樣啊？個例子就係咩咧？你近排瞓得夠唔夠啊？見到你黑眼圈有啲深喎，呢個就係講緊當你聽到佢呢啲狀況嘅時候，你嘅回應啦，你可以回應佢呢啲內容嘅。個目的咧就係我哋要建立嗰個關心，唔係建立生意啊。所以咧今日同大家講嘅所有以下落嚟嘅內容咧，唔係講緊要急於咧去創造生意額，而係咧係講緊我哋要建立個關係，建立個關心。所有嘢咧都係講關係嘅，有關係就所有嘢都冇關係。如果你同嗰人冇關係咧，就所有嘢都有關係。啊，用國語嚟講緊可能會容易啲明白，不過今日咧唔講呢部分啦。好，第二咧，我哋要聽到需求，即係講緊佢生活上有啲乜嘢嘅唔方便，佢生活上有啲咩想要，譬如話講唔方便先啦，你就可以回應佢，譬如話嗰個例子啊，就係可能佢係一個全職家庭主婦，成日要湊小朋友嘅。咁你就可以複述佢啦。啊，你成日要湊小朋友，係咪好難揾時間出去做運動啊？咁其實呢度咧都有一啲 get yes 嘅。啊，你成日要湊仔，難揾時間出去做運動就梗㗎啦。咁你都要 get yes 咯。所以咧，我哋溝通當中有好多嘅技巧嘅。其實仲有好多技巧可以同人分享。咁但係今日咧當然講唔晒咁多啦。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其他嘅分享。咁但係當你咧聽到佢生活上嘅需要就係佢唔夠時間用。啊，然後佢又可能好想健康，好想運動，咁你就要講出呢一句啦。你成日湊仔係咪好難揾時間做運動咧？咁樣揾到對方嘅需要，但係我哋唔好急於去即刻幫佢諗 solution 解決嚇，千祈唔好即刻就話喂，你咁咪有時間咯，你可以點點點咪有時間咯。千祈喺呢個 moment，我哋唔係要去解決佢，我哋係要再一次令佢感受到你好明白佢，你好關心佢。喺呢度咧，我會特別強調咧，我哋唔係要揾佢嘅痛點，應該咁講。其實冇時間湊小朋友咧，呢個可能都係佢痛點嚟嘅。但係我哋個腦要話俾自己聽，我依家唔係要揾佢嘅痛點，因為痛點呢兩隻字咧都係偏向負面嘅，即係一啲唔好嘅嘢。咁當你聽到負面唔好嘅嘢嘅時候咧，你就好自然咧，內心咧就會想尋找一個正面嘅方法，要幫佢解決。啊，揾人痛點呢啲字眼咧，有時會令到你嘅行為咧偏向咧係要去贏啦，係要去啱啦咁樣嘅方向嘅。咁所以我哋每一字每一句咧喺自己腦袋裏邊咧，你都要去調節，要去留意。如果你寫話啊，揾到佢嘅需要，咁你嘅方向就可能會係啊，我有啲乜嘢可以幫你，甚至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睇過有本書叫《僕人領袖》啊？你有啲乜嘢可以用得着我嘅地方啊？可以用咁樣嘅方式，咁對方就會覺得咧，你咧同其他平時話幫佢解決問題嘅人咧，可能佢都會覺得你好唔同啊。
咁第三咧就係聽價值觀啦，譬如話聽到佢重視家庭啦、重視自由啦，或者重視成就感啦，咁呢啲時候咧，你就真係開始可以咧將佢慢慢引入去，俾你切入講 Amway 呢個生意啦。例如，如果佢係重視一啲重視家庭啊、自由啊、成就感嘅價值觀啦，咁 Amway 你知道，如果佢做得成功，就可以去解決到某啲嘅問題噶啦嘛。咁你個提問就可以話啦，啊，如果唔使擔心錢，你最想每日可以做啲咩啊？透過問呢個問題咧，你可以攞到佢嘅價值觀。簡單嚟講，就係你可以知道佢人生佢最想要嘅係啲乜，佢人生嘅價值觀係啲乜。喺呢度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到初步嘅篩選嘅。啊，即係你會聽得出嗰個人係咪一個正路正面嘅人啦？如果你係一啲唔正面啊、急於求成啊、揾快錢啊，即係為咗揾到錢咩不擇手段都做得出，咁嗰啲咧就絕對唔會係你嘅 partner 嚟噶啦。咁而你咁樣去問呢啲問題嘅時候咧，係可以連結對方嘅遠景嘅。咁例如係，如果你聽得出佢係想將來佢嘅價值觀係咩咧？價值觀就係希望將來咧，即係佢有錢有時間嘅時候咧，佢可能希望係可以幫到啲可能係比較冇乜人照顧嘅老人家，我當係咁先啦。咁即係佢個價值觀遠景就係想幫助別人，咁你就可以連結個遠景就係其實如果當你做成功 Amway，唔單止你自己生活係舒適。甚至乎咧，你亦都可以換取翻你嘅時間。當你有時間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幫到好多你想幫助嘅人，即係大概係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一層層就會聽到，首先聽佢嘅狀態啦，聽佢嘅需求啦，同埋聽佢嘅價值觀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唔會同大家做呢個分組嘅實戰嘅，不過咧我就想俾一個例子大家。如果你哋係有伙伴、有旁線，相信大家都有啦，亦都係有你嘅團隊嘅話咧，可以俾呢個小遊戲你哋嘅。就係咧，你可以喺你小組會裏邊咧做一個分組嘅實戰，5分鐘嘅啫，一定係五分鐘。點解要限制5分鐘咧？因為咧好多時咧，大家就會好長氣啊，分享 Amway 嘅價值咧會講到唔停嘅，或者咧聽人講嘢咧，嗰個人一路講唔停咧，你係打斷唔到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5分鐘嘅挑戰咧，當中包含好多嘢，就係第一，你要識得控制時間；第二就係做以下內容嘅嘢啦。啊，兩人一組，A 咧就做直銷商，阿 B 咧就係一個普通人嚟嘅。首先係 A 咧就有三不原則。即係咩咧？你同佢傾偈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練習唔講安利，唔講產品，唔講計劃，淨係用關心同提問去揾到阿 B 一啲生活上嘅煩惱或者一啲需要。呢個練習咧，唔係要你去學識直接切入 Amway，係要學識你點樣正常同人傾偈，得到對方嘅信任。所以咧，當你哋做完呢個練習之後咧，阿 B 都要話翻俾 A 知，頭先你聽到嘅邊句說話真係覺得咧佢係真心關心你嘅，或者邊啲嘢咧令到你覺得咧，喂，佢擺到明係想搵位入啦，或者擺到明咧佢又想 sell 我買嘢啦咁樣。咁呢個練習咧，我就保留俾大家，可以咧揾你嘅上下線啦，揾你嘅旁線啦，或者小組會嘅時候咧，大家去練習用嘅。咁所以咧，最後總結一句啦，就係我哋唔係要急住要人買嘢，我哋係要急住同人做朋友嚇。友誼到咧，業績自然到。所有嘢咧都講關係，特別係咧依家呢個世代咧，我哋成日講情緒價值嘅嚇。首先咧就係有冇人好想揾錢，我相信咧人人都想揾錢嘅，但係揾錢之餘咧揾開心錢咧係會更加多人想要，而開心錢咧就係喺一個開心嘅氛圍裏邊得到啦。開心嘅氛圍咧就係佢同你做朋友覺得開心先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講嘅所有內容咧都係講緊點樣同別人建立關係，令到佢覺得你係一個好人，值得交心嘅人，甚至乎值得將佢內心嘅說話講俾你聽，有信任，自然咧業績都會慢慢出現嘅。好，咁啊，俾個功課大家啦。大家今日聽咗呢啲內容咧，做一件事嘅啫，就係咧去做5個邀約。呢5個邀約咧，你就要做一件事啦。同佢傾偈嘅過程咧，你要記低佢有啲乜嘢煩惱，有啲咩需求，同埋喺當中咧嘗試咧都分享下你嘅 YMA。仲有就係確立下次嘅見面時間啦。好，最後咧呢個就係我自己嘅 social media 啦，大家可以隨便 follow。入邊咧，我有時都會分享下一啲嘅個人想法啦，分享下健康啦，或者係有一啲唔同嘅生活分享嘅。咁希望當中咧，除咗大家學到啲知識之外咧，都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做 social media 嘅時候咧係可以點樣做嘅。咁今日嘅時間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